我哋兩個揀晒咁點啊？俾一粒，俾一個媽媽。俾啊！俾爸爸。俾爸爸。俾啊！俾邊個啊？俾你要唔要？你要邊個啊？爸爸。你自己要邊個？嗰個即係邊個？你要邊個？爸爸。你俾個爸爸。嚇？真係揀過啦。遠啲咁就係，但係好咩嘅喎，好靠距離喎。先揀一個啊，先一個。一個 ，only one。係咪呢個啊？揀啦，俾一隻手咪得咯。啊，係咯。咁我就揀最近嗰個。呢個都瞓覺。咩嚟㗎？切嗰個咪知呢個係咩咯？係喎，死蠢。都係 N 啊，咁真係唔使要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呢？唔係啊！你想攞咩啫？嗰個咩嚟㗎？開嚟睇下，開啊！好似媽媽咁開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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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開唔開到啊？開。開唔開到啊？嗱，開嚟睇下。嗱，呢個就係要唔要相啊？佢話叮叮叮叮 N 啊，佢話唔要啊，要爹哋媽咪慳錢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揀咗2次你都係 N 啊，唔關我事啦，3:2都唔使諗啦。好嘢，晴晴話唔要相。冇啦，係啊，冇啦，乜相都唔要啦，係咪啊？OK 啦，收工啦，嗱你自己揀㗎，唔好怨我，係咁。